喂，hello，你好啊 Alan，嘅，係啊，我要學打羽毛球啫嘛。哦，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，夠晒運動量啊。不過咧有樣嘢我覺得唔係幾好，啲羽毛球咧稍為打到啲毛有少少披口就唔要啦，劈晒喺個地下度，好嘥㗎。哦，係啊，你睇下。咦，幾靚喎！係啊，呢個係咪掛飾嚟㗎？係啊，羽毛球做㗎，可以環保又唔使嘥嘢。嗱，你睇下我掛喺度，靚唔靚啊？靚啊！靚靚係啊，不過難唔難做先？唔難啊！你想唔想做啊？梗係想學啦。我哋一齊嚟啦！好啊好啊，一於咁啊！喂，黃師奶啊，我哋咧而家開始做呢個羽毛球嘅掛飾，但我哋要準備晒啲材料先喎。多唔多㗎？都唔係好多嘅啫。嗱，睇下呢個咧，首先就係話我哋用過嘅羽毛球啦。我執咗一大籮啊！咁呢度鉸剪啦，膠水啦，針啦，針同埋冷啦。啲冷好靚喎。冷咧就我哋要準備埋把尺。哦，軟尺。咁同埋呢個咧裝飾嘅珠珠。啊，咁啊齊晒㗎啦，好啊我哋可以開始做㗎咯喎。好啊，開始啦！先咧，我哋咧要將呢個羽毛球咧剪咗呢上邊嘅羽毛。嗱，呢度有兩格嘅，我哋就剪咗呢一度。哦，剪晒上面嗰陣羽毛。係啊，不過咧你要攞把利啲嘅鉸剪喎，因為都幾實下嘅。係啊。係啊，嗱，你要慢慢逐個咁樣剪。逐條剪。剪晒上面嗰陣羽毛，使唔使收翻平嗰條邊啊？嗱，我哋咧剪咗咧就變咗咁樣嘅，好靚㗎！呢度平晒嘅，係咪啊？即係唔好有啲突出嚟。係啦，而家咧要剪條冷喎。我哋要大概70 cm 到啦。70 cm。好，咁我哋度好佢啦。嗱，呢度70啦，咁我哋剪咗佢。嗱，呢度有70 cm 㗎啦。嗱，我哋而家開始做咯喎。首先攞支針啦，同埋攞呢條冷咧穿咗佢先。係。咁咧呢支針咧就喺裏邊就穿呢個第二一格，有兩格㗎嘛。我哋穿第二嗰格，將佢穿出嚟。即係喺裏邊嘅下邊穿出嚟。下邊嗰格係啦，明白。就拉正少少尾。係。因為一陣間我哋會黐翻住佢嘅。哦。咁而家咧撳住佢先。咁咧呢一個咧就向上扳。向上扳。咁我哋支針咧就係喺隔離嗰一格，亦都係下邊嗰格穿出嚟。就每一格都係咁樣做㗎啦，如此類推啫。咁我哋梗係掹好佢啦，向上。咁就穿裏邊下邊嗰格。一路 keep 住裏邊下邊出嚟，跟住撥翻條冷向上。每一次都係咁樣，都喺隔離嗰格嘅下邊。好。總之係記住。收到。咁咧，我啲冷咧咪好粗嘅。如果你哋自己喺屋企啲冷幼咧，又可以用兩種色嘅冷嘅喎。咦？咁你可以溝色，係哇！啊，嗰個睇法又唔同㗎。睇我就嚟做完啦。哎呀，好有成功感嘅。係啊，好開心嘅。嗱，我哋到尾呢度咧，呢度有個窿咧，我哋一樣係照穿翻落去臨尾呢一個咯，呢個窿。係啦，咁就變咗咧，就咁樣咯喎，做完就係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收尾嘅咯喎，咁而家呢度咧咪突出嚟嘅，咁我哋度，其實我想將佢黐入去裏邊，度一度佢啦，咁嗰個長度就差唔多咯喎，呢度，咁我哋將佢剪咗佢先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啲擠啲喺裏邊啦，呢個邊位擠啲膠水，係咪普通膠水就得㗎啦？係啊，普通得㗎啦，因為佢少少佢都黐㗎啦。哦，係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佢黐翻落去，咁咪收到條尾咯。就係咁容易？係啊，好簡單嘅啫。嗱，佢已經黐啦，因為呢啲冷好容易黐嘅啫。嗱，咁樣，咁我哋咪可以整好少少。咁咧就好靚㗎啦。呢個咧我哋已經完成咗㗎啦。咁但係有陣時咧，我又覺得，咦呢度黑色好似寡寡地喎。咁我哋亦都可以整啲珍珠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樣，我哋黐啲珠珠落去咯。咁咧，我啊中意呢啲呢個幼幼地喎，不如試下呢個。係啊，我中意啲閃石多啲嘅。係啊，我見呢度有啲珍珠喎，用白色珍珠得唔得㗎？得，冇所謂㗎，你自己中意啫嘛。嗱，咁我呢個黐咗，睇下個效果係咪好啲先。哇，真係喎，唔同晒樣喎，好 sharp 啊嗱。用珍珠就變得咁樣。係啦。咁而咧，你哋可以咧自己加條繩落去啦。
咁啊就變咗可以一個吊飾掛喺你嗰個手袋啦，或者係背囊嚟啦。咦，做好㗎咯喎，靚唔靚啊？靚啊！我想整多個送俾人添啊。不過屋企啲材料未必夠齊全啊。誒，唔使擔心喎，我哋呢個護老者頻道咧已經準備咗有20份嘅材料包送俾大家㗎啦。咁好，點先攞到㗎？哦，嗱，如果咧頭嗰20名喺我哋下邊留言咧，我哋就每人送一個材料包俾佢，先到先得㗎。其實大家仲想我哋拍咩類型嘅手工片呢？可以話俾我哋聽㗎噃。請你訂閱、讚好我哋護老者頻道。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